先生，我想問你識唔識唱歌啊？唔係好識噶喎。哦，咁啊，唔緊要啦，拜拜。等，做咩㗎？係，我有首新歌挑戰高音嘅，唔知你肯唔肯挑戰下呢？試下去咯。覺得你好似有啲熟面口喎。咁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Thaddeus。咁我俾你聽一次啦，之後就唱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。Are you ready? Let's do it。有個已遭破壞的心，深淵亦不夠愛。靈肉裏下沉，誰亦不能信任。挽救，我怕不夠自信心，暫停靈魂火花，想翻身就責任都無權過問。Nice，用咗你自己嘅方式嚟唱喎，非常之 R&B。大家覺得佢唱成點呢？記得喺以下留言，同埋參與我呢一個高音 challenge。